好，歡迎收睇夫妻肺片，我係偉哥。我係 Micky，今集咧就係香港人在大馬嘅第4集。今集咧就好特別，因為我哋嘅嘉賓咧係一個仲讀緊書嘅小妹妹喎。係啦，咁話説咧，我哋喺檳城呢度咧就開咗一間 media 公司啦。咁咧喺12月份嘅時候咧，喺 Facebook 咧就收到啦一個老師嘅 DM，竟然話你哋需唔需要一個實習生？咁我多番同個老師溝通之後咧，咁最後尾咧，我哋就真係請咗一個實習生啦。咁呢個實習生咧，竟然係一個香港人，真係超有緣分。我哋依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檳城漢江大學傳媒，唔係檳城啦。我哋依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檳城漢江傳媒大學學院。咁我哋依家咧就要去揾拉伯。估唔到我哋有生之年都可以喺呢一度咁樣報導新聞。歡迎我哋今集嘅嘉賓拉伯。Hello， 我係今日夫妻肺片嘅嘉賓，我叫拉伯。你係港女啊？嗬？係啊。香港女仔。喂，拉伯，想問下咧，幾多歲過嚟檳城？其實我15歲已經嚟咗呢度嚟住，喺呢度已經住到差唔多5年。我主要係讀書。咁即係你20歲啦，係嘛？係啊，差唔多20歲。差唔多。即係19歲卜卜脆。即係你喺香港就讀到 Form 3。係。跟住就過嚟。係。咁你過嚟呢度讀書習唔習慣啊？我都習慣，因為喺香港你都知啦，好多位怪獸家長。有新聞話咩啊？一個家長就去會展就買咗30本練習簿。然之後呢度就冇乜呢種。咁你家長係咪怪獸家長？未算得上咁，但係我都要做練習簿嘅比較。慘啦！我有一次去書局，我都買咗幾本練習簿俾伊頓。係咪太早？係喺香港比較太早，因為喺呢度，佢如果小朋友返學，即係你2歲至到3歲，你係即係玩啊嘛。3歲之後你就開始學寫字啦。咁你喺香港讀過書啦，你喺呢度有讀過 high school 啦，你覺得兩者嘅分別最大係啲乜嘢？因為我喺香港讀過係公立，即係我喺呢度讀嗰個係國際學校嘛。香港就比較少功課練，即係國際學校其實係比較多功課。竟然？但係國際學校，我聽人講唔係成日outdoor活動，然後即係冇乜功課咁樣返去，都好多功課，基本上要寫，即係主要係寫個 essay 嗰啲。即係假設你喺香港每一日做功課嘅時間1個鐘啦，你呢度嚟到呢度做功課嘅時間幾耐？都 OK，要睇個老師俾乜嘢，即係都係差唔多。係。拉伯，咁你而家嚟咗呢度大概5年啦，你覺得過到嚟嘅生活習唔習慣咧？都 OK 嘅。一開頭嚟到呢度就好唔習慣，因為咩都好慢，都係喺嗰啲7制嗰啲人做嘢好慢，休閒啲啦。然之後就比較好唔慣。然之後我發覺呢度你叫我買嗰陣時，佢哋好多嘢就係擺入膠袋，即係有啲係飲嘢啊嘛。即係我係比較唔小心嘅人，之後就有一次整瀉晒。即係我上次話拎住嗰個飲品咧，咁樣拎住個袋，咪擺唔低嗰個咧。呢個特色嚟嘅呢度嘅。然之後呢度咧，你真係唔可以冇咗車，你一定要識揸車先至可以周圍去。咁你諗住幾時考個車牌翻？我好驚揸車。但係你話一定要有車牌，但係你又好驚揸車，咁點算咧？好驚。咁你最唔習慣係咩咧？有啲嘢食。有啲嘢食。係。譬如啲咩咧？卡士力炒貴雕嗰啲我就比較中意食。咁你嚟到呢度覺得啲人咁慢啦，你有冇接佢哋啊？香港人唔係最中意咁樣。我覺得呢度嘅人咧，即係如果你有啲鄰居啊嘛，佢哋就比較好 friendly，即係香港就冇咁 friendly，但係佢哋都會同你講嘢嗰陣。即係我覺得呢度嘅人太過 friendly 就有啲驚係咪啊？唔係，即係我覺得好奇怪咯。不過呢度啲人咧真係好 friendly，我都唔係幾慣咯。即係可能佢哋喺街度見到你咧，佢話要帶你食嘢。喺香港住嘅時候咧，其實如果我哋入到 lift 啦，望住啲鄰居笑又或者同佢講嘢咧，其實佢哋係覺得好奇怪，佢哋係覺得你有咩目的，有咩意圖？
但係呢度啲人係真係好似發自內心咁樣，要同你傾偈，同你做朋友。然之後我發覺咧，呢度嗰啲侍應咧，當嗰啲客人咧，好似上帝咁樣。來吧，小姐，請慢用。即係佢服務態度好好啊，係啊，太好，因為我有啲同學佢哋去過香港，佢哋就話嗰啲侍應好似好冇禮貌，佢哋講嘢就比較好似嗌咁樣啊嘛。香港人咧都係比較急啲，所以先講嘢大聲啲啫。其實佢哋唔係冇禮貌嘅。而家越嚟越多香港好似我哋呢啲家庭，即係比較年輕嘅家庭過嚟，諗住帶小朋友過嚟讀書。你作為一個過來人，你覺得香港嘅小朋友過嚟呢一邊讀書習唔習慣？我覺得佢哋都習慣，因為喺香港佢哋就好早就已經去補習社，之後喺呢度就唔會咁早去補習社。即係放學之後就好多嗰啲咩課外活動啊，有成2、3個。即係你覺得呢邊讀書係會開心啲？冇咁大壓力。但係你過到嚟呢一邊讀書，你有冇成績差咗咧？又或者進步咗咧？或者你而家比較攞 B 多啲。或者你媽咪會唔會更緊張，或者佢冇咁緊張咧？冇咁緊張。即係其實家長過到嚟呢一邊咧，都冇咁大壓力咯。我作為香港家長嘅心態咧，我都係想個仔比較有競爭力。即係喺香港，我冇可能俾佢放撇到好似而家我俾佢喺呢度咁樣咯。我就係會俾佢 playgroup 啊，然後想佢學好多嘢咁樣咯。但係嚟到呢度咧，唔知道係咪因為 culture 嘅問題，嚟到呢度係好放鬆，即係佢中意點樣玩又點樣跌都冇問題。所以嚟呢度讀書咧係唔錯嘅，學費又平，學費又平。其實咧，好多觀眾同埋我哋咧，對於喺馬來西亞返大學呢件事咧，都覺得好新奇。你可唔可以帶我哋參觀下你嘅學校啊？可以。好，我哋而家去。我哋今次嚟呢一度咧，係學校邀請我哋過嚟，俾一個 tour，我哋睇下呢一度嘅學生返學係點啦。然後最後咧，我哋就會去呢個廣播室有一個採訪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出發。出發。我哋而家要上堂，跟住拉爸返學。OK，go。Go。我哋入去。Hello。行去最後啊！行去最後，驚。咁開心嘅啲人，我覺得自己都係00後。好開心咧！今日呢度學校嘅老師咧就會帶我哋去行一個 tour 啦。老師你點稱呼啊？我是Chan，我是這裡的講師。好。我哋而家去參觀下先。而家就去睇下佢哋嘅設備嘅房啦，就係電腦房。喂，拉爸，你中唔中意返學啊？都 OK 嘅，但係我臨時立刻都想瞓。真係好悶啊！唔係就眼瞓。叫你唔好成日通宵㗎啦，係咪啊？Mac Lab。而家到咗電腦房啦。呢度就有電腦房。全部都係 Mac 嚟嘅。呢度係咪要 book 㗎？通常上課也會在這裡，除了 application 傳播系，我們還有設計的，like creative art and designs，所以他們通常會用到這個 Mac。有好多部電腦。原來佢哋咁多設備。我哋而家要去嗰度啊？這裡就是我們的 TV Studio，可以給學生拿來拍我們的功課，像新聞或者是關於到學生的 assignment 這樣子。好興奮啊！我第一次嚟呢個咁專業嘅錄影室，這個是跟真的電視台的是一樣的嗎？還是差不多？應該更大一些。好專業啊呢度。然後這就是燈光啊，然後上面也是有。我可以坐上去拍一張照片嗎？可以。你有上去讀過嗎？OK，所以你的 experience 是怎樣？就是玩一次，然後又做過那些 CG 的東西。用這個 green screen 嗎？對。所以你可以換它的背景啊。藍色的 ，OK，cool。好多天嚟就就是觀眾是看不到這個。就係咁樣啦。哇，好似睇戲咁樣。
家好，我哋係嚟自香港嘅 YouTuber，我係 Micky，我係 Raymond。我哋而家咧就定居喺馬來西亞檳城。今次咧係我哋第一次嚟到檳城啦，或者甚至係馬來西亞嘅大學第一次嚟到啦。咁啊感覺到非常之新鮮啊，因為真係好耐都冇入過大學啦。係啦，咁我哋都畢業咗都有一段時間啦。即刻入到嚟咧，覺得好似個人後生咗咁樣，因為呢度嘅學生咧充滿活力。臨時演員都係演員。老師，你係咪都係90後㗎？哦，啱啱好。好，唔該晒。Thank you。我哋啱啱就參觀完學校啦，而家就帶拉伯嚟食澳門牛。我真係想象唔到一個喺檳城住咗5年嘅人，仲未食過澳門牛。其實咧，我哋嘅 David 咧都未食過。Hello David，呢個 David 嘅。David 第一次參我哋嘅拍攝。係啊。哇！我哋而家就食 lunch 啦，然後之後就同拉伯做埋下半 part 嘅拜訪。Eden 最愛啊呢個正面啊！其實點解咁多學校啦，你會揀馬來西亞本地嘅 college 去讀呢？我未揀呢個之前，我係讀過一個比較國際嘅 college，都係叫 KDO 澳洲 college 嘅分校。然之後就我之前就讀過酒店管理，之後就讀到太辛苦，因為佢有呢個你同時比較即係社交能力好。哦。然之後我就冇再讀，之後我就我阿媽就嚟參問咗一間學校，專係讀嗰啲傳媒嗰啲方面嘅，之後就揾咗呢間，之後咁啱呢間佢就比較平啲，然之後佢就揀咗呢間。你會唔會透露下大概係幾多錢啊？一年？每一年就有3個學期，即係一個學期就係短學期，就大概3、4千蚊。哦。然之後長學期就6000、7000咁樣，個學期加埋一齊大概少過2萬，少過2萬，18,000蚊馬幣左右，係啊，3萬幾蚊港紙。咁同香港嘅大學可能都唔係差太遠，香港可能4、5萬蚊。但係 college 比較貴啲，college 咧係可能5、6萬蚊咯。5、6萬蚊一。但係而家好似已經去到7萬、8萬左右。其實呢度讀書都算幾實惠啊。其實我哋有啲好奇啦，你就喺香港其實係住咗15年㗎嘛。咁你喺香港已經習慣咗15年嘅嘢，然後你再嚟到馬來西亞呢邊生活，其實你係有冇遇到有啲乜嘢文化衝突？我發覺呢度咧，佢就比較多啲假期，就因為好多唔同種族嘅節日，佢就有唔同假期。我覺得呢度唔好嘅嘢就係佢新年放好短，即係放嗰4日。假期多咗，新年假放少咗，其實你都係享受咗多咗假期喎。其實係好事。但係因為對我哋中國人嚟講，因為我哋嗰個新年未過完啊嘛。即係你唔慣。然之後另外一方面就係食物主要係福建嘅餐，就廣東餐比較少。呢度主要係福建人比較多啦。咁仲有冇其他乜嘢唔習慣嘅事喺呢度生活？香港一般係喺一個室內嘅地方食嘢，呢度咧佢室外嘅地方咧就係坐喺馬路隔離嗰度食飯，就好唔習慣。哦，即係其實你係未試過喺 food court 食嘢㗎？你有冇試過啊？有啊，好多 food court 都喺馬路隔離，你係唔習慣呢樣嘢。港女係中意有啲有冷氣嘅地方食嘢。係，即係大熱天時有冷氣係有胃口啲咯。但係我嚟到呢度都習慣咗，太咁熱咧喺街邊食嘢。好啦，你做完個實習會唔會掛住我哋啊？都會間中揾下你，係咪㗎？好啦，多謝你今日接受我哋嘅採
開放啦，祝你讀書生生性性啦，學業進步啦。好開心今日拉爸上嚟我哋呢個香港人在大馬。如果大家都係香港人，又住喺馬來西亞嘅話呢，可以 DM 我哋啦，就可以上下呢一個節目，俾大家認識一下我哋眼中嘅馬來西亞係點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完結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呢，就叫俾個 like 啦；未訂閱我哋嘅朋友呢，就叫佢訂閱我哋啦。同埋記得撳埋個鐘仔啦，我有最新影片你就知㗎啦。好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香港金像獎最佳男主角獎，成為拎到最多香港金像獎影帝嘅演員。Yo，缘分让我们相遇，乱世意外。你们知道你们现在这个科目毕业出来大概是工资多少嗎？原來檳城以前係賣豬仔、鴉片、煙酒，係咪？因为当时候是